眼利嘅觀眾可能會問，點解我哋又嚟豐順堂嘅？因為呢度仲有好多寶藏店未俾人發掘出嚟。咁即係今日我哋係豐順堂區嘅深度遊啦。冇錯啊！之後我仲會同你去享受一下，嘆杯咖啡，睇一睇呢個世遺景點先啦。喂，我之前拍過 City Walk 嘅節目咧，呢一間教堂咧我就嚟過啦，有個位打卡超正㗎。你熟路，咁你帶我行啦。跟我過嚟啊！呢一間擁有300年歷史嘅修道院，外牆圍合院落，裡面嘅巴洛克建築真係超有特色啊！而且附近又好清靜，過嚟慢活散步下都好舒服啊！淨係喺度影翻張遊客相都值回票價㗎。梗係啦，呢一度話晒都係澳門市區隱世打卡點嚟嘅喎，歷史韻味濃厚，感覺咧就同大三巴好唔同。呢度就多咗一份寧靜同埋細節啦。而喺修院對面嘅小巷入面呢，就有一間精品咖啡店。環境細緻得嚟，仲有種人情味添。入到嚟比想象之中更加放鬆，好適合喺度慢慢飲杯咖啡啊！有得食啦喂！耶，好肚餓啊！好餓啊，因為飲咗啲啡，要食啲嘢落下肚啊嘛。係啦，係啦。呢一個就係蛋黃牛堡，係啦，係啦，有個流心黃嘅。好，篤爛佢先。嗱，等嗰啲蛋汁冚咗上去嘅呢一個漢堡扒，哇！仲要係好厚身嘅漢堡扒。嗱，一定要有肉，有蛋汁。我滿足啦，已經啊！我食咗一啖我都覺得OK，今日值啦。哇！佢嗰個肉味超級濃郁啊！一口咬落去咧，完全係有種爆汁嘅效果。係佢嗰個瘦肉同埋肥肉嗰個比例咧，做得啱啱好啦。同埋佢咁厚切咧，即係整到個漢堡扒咁厚咧，嗰個火候控制都要冇錯，掌握得好。即係你又唔可以煮得太熟啊嘛，咩生又更加唔可以啦。只不過佢係一個叫做打卡餸咯，亦都係招牌餸咯。通常咧，你喺網絡上面見到影相都係影呢個先㗎啦。Bianca，我覺得我哋咧同藝術真係好有緣分啊！嗱，上一次我哋出嚟玩咧就去畫畫啦，今次都係畫畫，但係安排咗一個用冷嚟畫畫。等先，用冷嚟畫畫，即係織冷衫。我都以為係織冷衫，但係原來冇咁簡單㗎。但係詳情係點？嗱，我都唔知，我都未玩過。我哋問下入邊嗰個手作界嘅大神，究竟點樣用冷嚟畫畫？去問下佢。有請 Javia 老師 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via。咁我哋今次咧要玩嘅一個手作咧係叫做俄羅斯卓卓刺繡手作嚟嘅，咁係用一支筆啦，叫做卓筆嘅一個工具啦，加埋一啲冷去製作嘅，用穿刺一個方式去喺一個畫布上面去做畫嘅。咁所以其實係初學者咧零基礎咧都可以玩嘅，所以唔需要擔心話做唔晒或者做唔靚嘅，因為就算做得唔好，我哋都可以從頭嚟過。咁所以咧一個好解壓嘅一個手工嚟嘅。哦，真係所謂嗰個容錯率好高啊！即係你點樣畫或者都錯咗，其實冇問題嘅。另外要講埋呢個填色啦，我哋以一個漩渦式嘅方式去填色嘅，即係由外向內去填，移翻我哋參考線，咁就確保咧唔會睇到塊底部啦。譬如去到一啲細位嘅時候咧，咁我哋隨時剪斷佢嘅，咁我哋喺唔同位置再入針都得。最緊要嗰個紋理咧就唔好一大一細，嗱平均就好啦。嚟，我哋交低請槍俾老師幫我哋整埋佢。下一 part 啦，好辛苦你啦 Javia， 一陣見。犀利！好彩我哋揞住良心先，啲耐性都唔錯，好快就做完啦。咁今日就唔該晒 Javia 老師教我哋做呢一個刺繡，好靚啊！